歡迎翻到嚟 Study on Spotlight。咁今日我哋咧就特別邀請咗我哋嘅好朋友 Angel 過嚟，咁咧 Hello，係啦，我哋今日嚟傾下加拿大嘅生活啦，同埋去讀書留學生嘅一啲分享啦。咁不如你介紹下你自己先啦。好啊，hello，咁咧我叫 Angel，咁我姓林嘅，咁咧就係 Navitas 呢個教育團體嘅駐加拿大嘅，我哋叫 Head of Recruitment 啦吓，咁所以有啲咩加拿大嘅近況啊，或者係甚至乎讀書嘅環境啊嗰啲，我希望可以解答到大家。咁我自己本身講少少啦，咁我自己本身咧就好細個94年嘅時候就移民咗去加拿大㗎啦，咁但係就因為之前好細個嘅時候就喺澳洲讀書啦，咁所以就後尾就翻過澳洲，咁最近回流咗翻去差唔多5年幾6年啦，咁加拿大係好大個改變，而家即係以94年同之後我嘅 Covid 翻去嘅時候係真係好大，即係你見住即係唔同嘅改變，好多好多。咁同埋再加上你工作嘅原因啦，咁就接觸好多國際嘅學生啦，係啦，即係新去嘅好啊，或者已經喺度讀緊留低咗好多年嘅都有唔同嘅接觸啦。咁可能我哋今日其實就會想嚟分享下，如果一個學生即係你睇到我哋呢條片啊，或者你打算緊去加拿大讀書，或者已經喺加拿大讀緊書，可能一啲生活上嘅 sharing 啦，係啦，或者點樣去 prepare 啦，係啦，因為始終出去讀書都真係一個比較大嘅改變嘅。有陣時我都覺得有啲同學仔可能會睇少咗呢個轉變啊，係啊，咁可以分享下啦，即係首先加拿大同香港讀書，或者同澳洲嘅讀書個風氣有冇話好唔同啊？或者學制上邊會有好唔同？其實咧學制就一定唔同嘅，一個即係澳洲就真係好比較英聯邦嘅學制啊，咁加拿大就我哋就似啲香港即係而家334之後嘅學制啦，咁有好多人就唔知道咧，就以為啊我個加拿大我讀中學就係好似喺香港咁中一至到中六咁樣嘅，唔係嘅。咁其實加拿大嘅尤其是係政府嘅中學啦，咁佢哋唔係政府學校啦，應該咁話。咁佢哋就會分 junior school 啦、middle school 啦同埋 senior school 啊咁樣。咁通常就去9年班或以上咧就叫 senior school。咁至於個大學嗰方面咧，其實好多人都會覺得嘅就係話加拿大都係4年制嘅學制啦。咁所以sorry 個大學係4年制，咁同香港係比較遲啲。咁澳洲係3年啦。咁只不過嘅有樣我比較上，即係其實我以前都有見啲同學仔係因為我以前都負責埋澳洲同英國，我見啲學生嘅時候，我都會同啲家長同埋學生講嘅就係加拿大美加個 system 有個好處嘅就係第一年你真係會學到唔同嘅，譬如你想讀 business，你就可以學讀統計學嘅、讀 marketing 嘅、management 嘅，所有嘢你都會學晒嘅。咁然之後你就2年班，甚至去到3年班，你先至去專注話啊，我想去讀會計啊、金融啊、經濟啊等等啊咁樣。但係澳洲同英國就唔同啦。你今日嚟見我，你要話到俾我聽，你究竟想讀會計啊，定係金融啊，定係經濟？咁我見呢10幾年啦，好多同學都可能比較上比較保護啦，屋企嚇，咁佢哋就會嚟到你問佢你想讀咩啊？唔知喎，你平時中意做啲咩啊？打機咯咁樣。咁所以我好多時我就會覺得嘅美加學制就會比較適合我哋香港嘅同學仔，尤其是當佢哋唔係好知自己嘅方向嘅時候，佢哋可以摸索咗究竟你係讀好似香港讀中學揀文理商嚇以前，咁你究竟你係想文科啊、理科啊定係商科啊？咁然之後就學校其實係有好多 advisor 啦，我哋叫做，咁就會 guide 住你，話俾你聽啊，你第日你想入去讀呢個我當下你第日想入去讀accounting and finance 嘅，咁你喺 year 1 year 2嘅時候，你要揀啲乜嘢係幫咗到你入去 accounting and finance，等你有一個基礎嘅認識之後，你上到去就會容易。呢個都的而且確我哋面對嘅，即係現今小朋友都真可能面對呢個問題，就學你話齋，可能去到中六18歲、17、18歲，真係未知自己想做咩嘅。有陣時都唔係話佢哋唔想決定，有陣時真係未有呢個機會去接觸咁多學系，係冇錯。咁所以你話我申請大學嘅時候就已經要決定好讀咩，但係我往往都真係見到有啲學生可能真係入咗去大一之後同我講，
我唔中意喎。係啊，乜原來咁多嘢咁多數要計㗎？乜原來喂好似我同我諗嘅有好大嘅落差喎。係啊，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話呢一套美加嘅制度其實都幾好，真係可以俾學生試咗啦，佢又真係中意啦。係啦，因為有陣時你讀書真係要你去投入成件事去做，你先有效噶嘛。係啊，咁所以就呢個我覺得係加拿大啊、美國相對嘅一個好處咯。因為同埋有時啲同學仔可能吸人上嚟同我哋講話啊，我想讀商科，或者啊我想讀文科，因為我唔想計數咁樣。但係原來佢哋過到去 U1 嘅時候讀咗一科 Introduction to Statistics 咁樣，咁原來係好簡單嘅。咁佢哋就覺得，咦，我就算讀商科我都應付得到喎，咁樣。咁佢哋同埋一樣好處嘅就係加拿大你可以揀 major 啦、minor 啦。咁你譬如你我有啲同學咧就嚟見我哋嘅時候咧，好多時咧就會話媽咪想我讀 business， 爹哋想我就唔知讀乜嘢，但係我自己啦中意音樂喎，我學開琴嘅喎，咁樣。咁但係媽咪就話有幾多個莫扎特咧？呢個世界咁樣。咁所以就但係美國或者加拿大就好嘅，加拿大就會你可以 major in finance，咁但係你個 minor 可以揀個 music 啊，或者揀 psychology 啊，即係揀一啲同你個 major 冇關嘅嘢都可以。咁所以學嘅嘢廣啲啦，範圍多啲啦，同學可以試多啲。係，同埋現今呢個世代真係出嚟做嘢都真係唔係一個 skill 就可以，或者一個專業 knowledge 就可以應付得到，即係每日嘅嘢都好唔同，係好新係咪？所以有陣時真係可能以前可能就講叫做專才嘅，咁限係而家可能係講緊係橫才啦，即係咩都要知道，百足咁多爪都要識，係咪？咁所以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幾好嘅 opportunity 俾學生去接觸唔同嘅嘢同嘗試唔同嘅嘢啦。咁又講下啦，咁可能同學仔喺加拿大讀書，因為我哋都知可能有啲同學仔未唔太知，但係加拿大好興咧就係有 co-op 呢樣嘢嘅。係啦，即係可能喺其他國家可能就會比較少聽到啲，係啦。咁可唔可以講下 co-op 呢樣嘢究竟點解加拿大咁着重或者咁重視咧？因為其實加拿大嘅話咧，大部分嘅大學咧都比較實務性啲嘅。除咗即係大家所認識嘅，可能多倫多大學啊或者 UBC 啊嗰啲，就係我哋叫研究性嘅大學。咁但係其實加拿大好着重學生佢究竟希望佢係喺學習中係可以學到一啲佢第二日可以用翻嘅知識嘅。咁譬如話你 co-op 其實有好多同學當佢哋過咗嚟之後，佢哋都會問我咩叫 co-op，咩叫 intern 啊咁樣。咁我哋通常就同佢分析嘅就係 co-op 嘅話咧，好多時咧就係會加長咗你讀書嘅時間嘅。因為點解咧？你真係有16個星期。開學嘅時候，喺譬如 E3 有16個星期，你就出咗去做嘢。咁你翻到嚟，你都要繼續讀翻你要讀嘅學科啊，咁樣。咁所以就會時間係會長咗啲嘅。咁但係 internship 咧就唔一樣啦。internship 你可以係喺暑假嘅時候去做，或者係 term break 嘅時候去做。咁但係有啲學科咧就 intern 同埋 co-op 都計埋你嗰個畢業時候嗰個成績裏邊嘅。咁所以學生佢哋通常我哋會建議佢嘅就係話。真係要考慮清楚，譬如我哋其中之一間學校啦，就叫做TMUIC 啦，Toronto Metropolitan College University 啦咁樣。咁佢有一啲商科嘅學科咧，大部分都係有 co-op 嗰個，唯獨是有一科Economics and Finance 就向 Arts 嗰邊嘅，咁但係佢就冇 co-op 啦，佢就係叫 internship。咁但係同學唔係一定要做嘅 co-op。咁不過做咗梗係好啦，你有當地嘅工作經驗啊，咁所以我哋就通常就會話定俾學生聽嘅就係你做 co-op，你就會多可能半年嘅時間。你原本係4年可以完成個課程嘅，但係而家變咗4年半先可以完成個課程。咁所以我哋有部分嘅香港同學咧，佢哋去到讀嘅時候咧就話我唔做 co-op 啦，不過我響放假嘅時候，我就會去揾 intern。咁每一間大學佢哋都會有一個 co-op center，咁或者係 career office 啊咁樣。咁我哋啲學生佢哋真係要識得點樣去用呢咁嘅 resources 去揾嘢做咯。咁尤其是香港同學仔有時比較內斂少少啦，咁怕醜啲啦。咁嗰啲 co-op center 好多時咧或者都會開好多唔同嘅training啊，教佢哋點樣做面試啊。或
或者係點樣寫 resume 啊，點樣我好記得前嗰排咧就係即係佢哋請咗個 professional 嘅 photographer 嚟幫佢哋影 LinkedIn profile 嘅相啊，咁樣個個着得好靚仔靚女啊咁樣，咁所以真係學生佢哋要去嘅時候一定要問，一定要知道佢嗰個計劃係點樣樣，因為我都明白有啲家長可能會覺得哇出去讀書嗰個費用都係一個問題，咁所以未必話我想我仔仔女女留多半年喺度做嘢嘅咁樣，咁做 intern 亦都係一個好。的而且確有陣時學生去到讀書個位，去到尤其大學，有陣時覺得我快啲讀完啦，係啊，唔好再 extend 啦，即係有陣時會覺得。即係花個時間出去做 co-op 係一個嘥時間嘅概念嚟嘅，咁但係其實頭先你講有啲同學仔可能會選擇做 intern 啦，咁但係其實呢個重要性，即係一個學生讀書嘅時候去做 co-op 或者去做 intern，個重要性喺邊咧？同埋對於佢日後去揾工又有啲咩嘅幫助咧？係啦，咁咧其實就加拿大咧真係好着重，好着重，好着重，我真係emphasize 要好多次，真係好着重嗰個 Canadian work experience，加拿大嘅工作經驗係有好多人可能前排有好多學生會移民啦，過去加拿大嘅有好多朋友仔咁樣，佢哋一定要真係學生有個機會喺加拿大嗰邊揾一份 intern 又好 co-op 又好，仲有一樣嘢喎 co-op。好多時都有人工嘅，咁係講緊真係唔錯嘅人工。你做一個學期係可以你嘅食啊住啊係可以 cover 到。OK，係啦，唔錯咁樣，係唔錯嘅。咁但係就係話有啲學生，你無論同佢講幾多次話呢個係對你有用㗎，你去做啦咁樣。咁但係好似你頭先話齋啦，唔想嘥時間，我就係想快啲讀完，快啲走，快啲翻屋企，快啲去翻香港咁樣。咁但係我哋係見得到好多學生係有做 co-op 有做 intern， 佢喺加拿大揾到份工作嘅機會係大好多。而且就算翻嚟香港，let's say 佢哋真係可能家長得一個小朋友嘅，想去讀完就快啲翻嚟嘅，佢哋就算翻嚟香港揾嘢做都會容易好多。我哋真係有實際嘅案例係睇得到啲學生係真係容易好多，同埋。你明白嗰個我哋叫加拿大嘅文化啦個 culture 好緊要啦，同埋你點樣去識得同人溝通啊？點樣面試嘅時候點樣去 tackle 嗰啲問題啊？咁你做過下 co-op 嘅話咧，你嗰個分析能力亦都會高。因為尤其是我哋 international student 出去讀書啦，即係可能我哋可能有陣時都會忽略咗，可能去適應，其實除咗係讀書上嘅適應啦，可能係一啲上堂教授deliver 個 lecture 嘅時候嗰個模式啊，或者做功課模式啊，咁甚至乎可能頭先你講到啦，做嘢其實如果我哋用我哋香港嘅 mindset。去加拿大做嘢，應該就完全都 fit 唔入嘅，因為香港係一個非常節奏快，係啦，好多嘢都係要快同快，冇錯。咁但係喺外國又未必係咁樣噶嘛，咁同埋可能當地嘅文化同佢哋嘅溝通有陣時乜嘢，因為我以前喺英國讀書啦，可能有陣時會究竟嗰個禮貌或者嗰個界線應該要去到邊咧？呢啲嘢係真係要你喺嗰度做過嘢，你先會知。冇錯，究竟條線應該係點樣畫？係啊，咁有陣時係一個可能係一個偏向社交或者同人相處嘅一個 skills 嚟嘅。冇錯，冇錯。其實有好多同學仔佢哋做 co-op 嘅時候，就係帶住香港嗰個文化，就係我耷低頭努力地去做嘢，我做到老細要嗰個要求就得㗎啦，我乜嘢都唔使理嚇。同事可能朝頭早就話，即係可能有啲工作嘅文化嘅就係10點零鐘，佢哋中意落去買杯 coffee 嘅咁樣。咁但係我哋啲同學仔有曾經話過俾我聽，就話嘥時間啦，落去買杯 coffee 15分鐘，我不如嗱臨做埋啲嘢，快啲準時收工啦咁樣。同埋一樣嘢嘅就係香港人。我哋大家都知道係好勤力，好努力地去做嘢，唔怕開 OT 嘅。但係有啲公司咧，佢就可能有個好大嘅標題已經寫咗喺公司上面噶啦，一個 banner 擺 work-life balance 嗱，咁咧就
5點鐘叮當冇晒啲人噶啦。咁但係我哋啲香港同學仔就覺得，咦，我今日個 to do list 我未做完噶喎，我做埋先啦咁樣。咁有可能咁樣就令到有時有啲同事就覺得，即係逐啲講一句，你搏乜嘢咧？點解你做到咁夜咧？咁樣咁同埋我哋好多時嗰個傾偈嘅文化譬如我哋公司咁，我每朝早返 office 咁樣，一打開門見到啲同事，梗會問一句 Good morning，how are you 咁樣，或者 How was your weekend 咁樣。咁但係有啲同學仔亦都有曾經問過一句説話嘅，就係話我去做 intern 咧，個個一開門就問我 How was your weekend。其實我個個 weekend 都係咁噶啦，咁我重複答佢咁多次，好似好無謂咁樣喎。咁樣我話唔得㗎，你都要答。呢個係禮貌，呢個人哋係想認識你，知道啊，你可能好簡單，可能你呢個 weekend 去咗飲茶咁樣，咁你咪講下蝦餃燒賣咯咁樣。咁但係佢哋就覺得燒賣冇乜特別咧咁，但係即係外國人好多嘢講，好多即係我成日都 small talk 我哋叫係啦，即係天時太陽啊、月亮啊、雲啊，全部都可以講一餐。所以香港學生可能就呢樣個 social skill 就爭咗少少嘅。譬如我哋見到有時一個學期有5-6個學生咁樣，咁佢可能有一個學生係真係比較靜啲，咁佢就冇其他嗰啲同 competitive， 我出去揾嘢做啦，或者上課嘅時候，嗰個 class participation 個分。明白，好係咯。咁所以其實同學仔如果係讀書嘅話，其實都可以把握呢個機會啦。即係尤其是學校有咁多嘅 support 啦，可以俾你哋去支援你哋去揾 co-op 啊，或者 intern，其實都好。即係讀書有陣時，我就覺得讀書有嘅資源其實就應該要更加利用，因為呢個係一個 preparation for 你日後出嚟做嘢好啦，出去呢個社會面對唔同嘅工作或者挑戰嘅時候，都幫你去 prepare 呢樣嘢嘅，係啦。咁頭先你有講到啦，co-op 同 intern 係可以計埋落去個 GPA 嘅分到，定係㗎？有啲係可以計埋㗎。咁所以如果你個點講咧？你譬如你出去做 co-op 又好，intern 又好啦，好多時咧佢哋就會有個 report，嗰個僱主要寫翻去俾學校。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就會叫啲同學仔，即係你要準時翻工啊。你啲 project 係俾咗個 guidelines 你一定要 follow 啊，咁樣咁係計埋落 GPA 度。咁所以學生佢哋要留意個自己嘅 performance。明白。咁講開 GPA 呢樣嘢啦，除咗頭先 co-op 啦，一個香港新去到學生點樣先可以攞到一個好嘅成績咧？有冇啲咩 tips 啊？OK， 或者個計分方法係點咧？因為有陣時呢個都幾重要，好關乎你畢業，好重要。我通常咧就因為其實好多同學仔佢哋過到去第一年可能未必咁適應嘅。無論係上堂點樣 take notes 啊，或者係究竟係啲 assignment 每一個計幾多分啊咁樣，佢哋都唔係咁清晰嘅。咁譬如我係代表 Navitas 啦，咁我哋其實我哋個 International Year One 嘅話咧，我哋就會做一樣嘢，係好似我哋叫做一個 platform 咁樣俾同學仔去入 university 啊。咁通常我哋就會話俾學生聽，你哋要上堂一定要有 class participation。你功課一定要做好，同埋各位亦都要留意嘅就係盡量唔好用咁多 AI 去幫你做功課啦。而家大家都知道某個平台可以幫你做好多嘢啦咁樣。咁有啲大學係好 encourage 學生去用嗰啲平台嘅。但係有啲大學係真係個教授睇到你嗰個 essay 係寫得唔好嘅時候，佢哋就會 fail 咗你啊咁樣。咁所以喺我哋嘅 International Year One 嘅時候，我哋就小班教學，我哋會有好多 support 俾嗰啲學生啊咁樣樣。咁個 GPA 嘅計分方法嘅話，佢包括嘅就係你嘅上堂嘅表現啦，平時一啲小功課啦，我哋叫做可能係講緊寫400-500字嘅功課嘅。甚至乎係個 group assignment 啦，跟住之後剩餘可能得
有啲科目可能得30% 係你嘅考試喎，有啲係完全冇考試嘅。咁同學佢哋有啲 group assignment 可能係3個 group assignment 就係你最後個 final 嗰個 exam 噶啦。咁學生佢哋亦都一定要清晰嘅就係每間大學有唔同嘅 GPA 嘅，有啲大學7.0係最高分，有啲大學3.0係最高分。咁所以佢哋要問清楚大學。即係其實上堂嘅時候，講真，第一日 orientation 咧，譬如我哋其中幾間學校咧，我哋都會係話俾啲同學聽點樣計 GPA 咧。雖然比較複雜啲，佢哋唔係好聽得明，但係我哋想有個 concept，同埋嘅就係究竟你係7.0啊，定係3.0啊，先至係你嘅總分嘅 GPA 啊咁咯。咁學生真係唔可以要準時交功課啦，呢個好緊要啦。我哋成日咧都 advise 學生嘅就係。早少少去做準備，你可能寫一個好 rough 嘅 idea， 然之後同教授或者同你嘅 tutor 去傾下，就話俾佢聽話我呢個 essay 我係諗住咁樣寫噶啦，O 唔 OK 啊啲 points 咁樣，佢哋都會同你去分享嘅，好多時都咁，所以一定要唔識要問，唔可以等，同埋讀 Navitas 嘅 International E1 好處嘅就係我哋小班，你可以舉手就去問嘢。大學嘅好多時啲 lecture 好大個班噶嘛，咁有時有啲同學未必話即係一入去就咁適應咯。咁所以記住即係3大嘅方法嘅就係話要問嘢啦，同埋要好清晰你每個科目究竟係 assignment 重要啲啊，定係考試重要啲啊。最後一樣嘢嘅就係我就教啲香港同學仔咧，就要同阿 professor 個 relation 好少少啦，即係唔好上堂。冇嘢問啦，我識晒噶啦，我唔需要問啦，揾少少嘢去問下啦。等個 professor 記得有呢個人喺度上緊堂喎，同埋你唔係發夢嘅，你真係有聽過佢講嘢啊咁。呢個好重要，因為可能喺香港嘅中學啦，可能學生啦，即係好怕俾老師問嘢噶嘛，大家都可能有陣時覺得老師問我嘢，即係可能要無啦啦抽書包，係啦，我答唔出點咧，係啦，或者有陣時可能我哋本身都比較怕醜少少、內向少少啦，係啊。但係喺外國讀書嘅氣氛就係其實好多時候你有一啲諗法啊，或者可能有啲咁問題啊，就會好即時去表達，唔會話特登等嘅。尤其是外國同學仔好多嘢講嘅，係啊。咁變相可能香港嘅同學仔對比之下，就可能有陣時話哇，人哋咁進取，係啦，我好驚喎，係啊。咁但係呢個係其實出去讀書，我覺得某程度上。就係因為要跳出自己嘅 comfort zone，冇錯，去慢慢練呢啲膽量，我可以話係啦。咁而真係的而且確學你話真係，你嘅 tutor 你嘅教授對你有印象，其實係好事嚟嘅。呢一個係對於你日後你讀書或者出去做嘢，可能要靠一啲 network 啊，係啦，呢個係需要大家真係可能諗下，係啦，點樣去改變下，即係嘗試下改變呢一樣嘢。係啊，尤其是因為。通常無論你係讀邊間大學都好啦，都好多唔同 nationality 嘅。咁我成日就教啲學生咧，就話你唔好淨係 group 埋台灣、香港、韓國嘅同學仔啦，你不如 group 下其他，譬如拉丁美洲嘅同學嘅，再加一個越南嘅，可能加一個巴基斯坦嘅同學。因為點解咧？因為大家嘅文化唔一樣。你諗嘢就會唔一樣，你份功課出嚟就會豐富好多。咁所以就頭先你講得好啱嘅，就係跳出你個 comfort zone，唔好淨係講國語或者廣東話。有啲同學話我啲英文好差喎，唔緊要㗎，大家都好差㗎，可能同埋大家都係過嚟讀書嘅啫嘛。咁所以冇乜問題㗎，即係真係要好，真係咯，真係要跳出你嘅 comfort zone。係啊。如果唔係，其實你出去讀書嘅目的係咩咧？係啊，好咁頭先講到啦，即係可能點樣去攞一個好成績啦，係啦，或者頭先亦都提到可能 co-op 啦。咁國際學生去到讀書，面對好多嘅挑戰啦。咁但係有冇話啲咩方法，或者身邊同學仔你見到同學仔，佢哋有啲咩減壓嘅方法，即係點樣做到呢個 work-life balance 咧？OK，減壓嘅方法咧就其實咧加拿大人咧，我都覺得佢哋幾 sporty 嘅，係啦。我哋啲學生，因為大學每一間大學咧，我哋都會有嗰啲唔係叫做 gym 咧，就叫 recreation center 啦。
咁有啲學校甚至乎有好多 clubs 啊咁樣嗰啲。另外一樣嘢嘅，我覺得要比較上 emphasize 少少嘅就係我哋見到好多學生佢哋有問題，佢哋唔去揾人幫手。咁好多時咧，譬如我哋曾經有個學生，佢係比較內向少少嘅，唔係好講嘢嘅，上堂都好怕醜嘅。咁佢就成日困住咗自己，咁就搞到好唔開心啦。就算因為你喺大學裏面，同學佢哋都要知道嘅就係，大學真係好多人，老師冇可能24小時喺後邊跟住你。同中學好唔同。冇錯啦，冇錯啦。咁所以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學生需要去 adapt 嘅一個生活咯，就係真係唔會老師去完全跟住你。咁所以到最後，我哋有個 advisor 成日都見到個同學仔成日自己一個人，又唔係好講嘢喎。咁上堂亦都有教授同個 advisor 講話，呢個同學仔好似即係擔心佢跟唔到，唔知佢跟唔跟到，因為佢又冇嘢問。咁所以 advisor 就去揾同學仔啦，就問佢。咁其實原來佢係好唔開心，好掛住屋企人。雖然就算佢去咗都個零月啦，咁佢都仲係好homesick咯。咁佢係唔係好識交朋友嘅小朋友？咁所以我哋後尾就advisor 就揾咗2個唔同國家嘅同學仔啦，因為佢間 college 就冇咩香港學生，係講緊即係嗰個學期大概4-5個度啊咁樣。咁但係佢就想揾一啲比較 talkative 少少，會揾嘢嚟講嘅學生。咁同埋咧就揾一個因為嗰個男仔嚟嘅，咁啊揾個啱啱升咗去 Year 2嘅哥哥。咁就同佢一齊去做功課。係啦，咁就 guide下佢點樣去諗嘢啊，話俾佢聽啊，我都曾經係 go through 過呢個問題嘅喎。我都係海外學生，我嚟到我都好唔適應。咁因為大家都知多倫多落雪啦嚇，咁亦都即係佢冬天先嚟嘅當時。咁佢話你已經好好㗎啦，你9月嚟到有紅葉睇啊咁樣。咁所以幫佢，因為佢唔出聲，所以我哋就真係要需要一段時間，我哋先發覺到咯。但係講緊即係大概個零月到啦。咁後尾之後，同學仔就開始慢慢識到朋友，因為嗰2個我哋揾嘅同學帶咗去識其他嘅同學，咁佢哋又一齊去打波啦，佢中意打籃球啦，咪一齊去打籃球啦。咁啊帶佢去唔同嘅地方啊，去呢間超級市場，嗰間超級市場。佢平時咧以前冇人帶嘅時候，嗰1個月咧就成日淨係喺 canteen 食嘢嘅啫，咁就悶悶地啦。咁所以就帶佢去睇下唔同嘅嘢啊。即係我有時覺得同學佢哋真係咯，有問題一定要去講去傾，一定係有辦法可以幫到佢哋。同埋做運動啦嚇，因為有時香港學生可能就唔係咁中意做運動啦。咁我哋所有啲學校啊都有好多 class，佢哋可以去 join 啊咁樣。咁嗰邊都好興，譬如做 gym 啊、做 yoga 啊等等啊嗰啲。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嘅，我覺得而家好發達嘛，即係通訊啊咁樣，唔使話好homesick嘅，可以打電話同爹哋媽咪再傾下，有啲咩問題嘅，真係你就算打翻俾爸爸媽媽，打翻俾 agent，都冇人幫到你嘅，因為太遠啊嘛。咁我哋就會好 encourage 啲學生，你一定響加拿大你間學校嗰度揾翻個老師，或者揾翻個我哋叫 advisors 啦，去同佢傾會比較。不過呢個真係，尤其是讀書咧，好多人會覺得我去讀書嘅時候，可能係頭幾個月啦，我先會有 homesick 呢樣嘢啦。但係其實正正有啲同學仔係可能去咗幾年，佢先慢慢有呢個 homesick。homesick 係隨時會發生嘅事，而唔係即係有陣時可能我哋 expect 嘅嘢同我哋exactly 發生嘅時間會有啲出入嘅。咁但係呢一個你頭先講嘅位同學就真係好好彩，尤其是因為亦都係喺你哋 college 啦，即係同大學個 difference， 因為佢喺 college 入邊，因為可能佢你哋嘅 staff ratio 同學生 ratio 會比較再細啲，係啦。咁變相佢係真係被發現係啦。
咁但係當你真係可能去到一個好多人嘅環境嘅時候，你又唔識得去揾人求助，或者可能即係可能學我頭先講話齋，可能係幾年之後先發生呢件事嘅時候，而你唔 realize 呢一個係問題，係啦，而冇得到適當同適時嘅一啲幫助咧，係真係會影響到學業呢樣嘢。其實好多大學其實加拿大嘅大學呢樣嘢係做得好嘅，就係我哋會有好多嗰啲類似香港可能你哋學校裏邊嘅社工啊，或者心理輔導員啊嗰啲，咁我哋其實每一間大學都會有嘅，咁只需要嘅就係，譬如你係嗰間大學嘅大學生。你去 make 個 appointment，咁就會有人同你傾下偈啊，慢慢去輔導啊咁樣。咁另外一樣嘢嘅就係話譬如喺我哋啲 college 裏邊咧，我哋都會搞好多唔同嘅活動啦，係文化上嘅活動嘅。咁好似我哋曾經搞過包餃子啦，咁好得意啦，因為係真係來自五湖四海嘅同學都嚟包餃子，係啦。咁譬如啲日本同學就覺得，咦？你哋啲餃子原來即係我哋嗰次係個新年嚟嘅，佢哋就話你啲餃子抌落水烚㗎咁樣。哦，係因為日本係煎嘅，係啦。佢話同埋咧我哋係咩要冚住個蓋，落啲水落去，但係又要煎咗個底先喎，咁樣。咁所以佢哋好多呢啲文化上或者係印度同學嘅一個 Diwali 嗰個咁嘅 festival，咁我哋會搞好多呢啲咁嘅活動，等佢哋唔需要咁homesick咯。咁同埋有時我哋最近呢次嘅中國人新年，我哋就買咗好多啲外賣啦，買咗啲角仔啦，咁就大家同學坐埋一齊，咁就好得意嘅，即係我哋講解下中國人嘅文化，譬如點解要派利是啦，點解要講恭喜發財，咁啊教啲唔係中國人嘅同學講恭喜發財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而家出嚟讀書又好，出嚟做嘢又好，你懂得其他唔同國家嘅文化，對你亦都會有個優勢。係，同埋亦都係一個好機會，將自己我可以話係歸屬感啦，去 present 出嚟，或者係你去教識人哋。其實有種你會覺得哇，我可以好似頭先你講，可能包利是啊，新年可能我哋試過教佢哋寫揮春。係啦，攞住支毛筆去寫咯，係啊，甚至乎打麻雀，啲外國人都好中意下，即係即係有陣時係呢一啲位，即係可能大家互相了解嘅同時，你係咁樣去識朋友，係同埋你對於自己嗰個身份，你都會好 proud 咯，好 proud 係啊，我哋啲同學仔好 proud 咁樣話俾人聽 ，I'm from Hong Kong 咁樣，係啦，咁所以一個其實出去讀書，除咗讀書之外，我覺得係學懂點樣去 take care 自己啦，學識點樣去人與人嘅溝通啦，同埋係學識唔同嘅文化咯。即係因為喺呢個世界各社會出嚟做嘢，而家好多公司都有唔同嘅文化嘅人，咁所以你學識咗，即係話題都多少少嘛，可以係啊。好，咁係啦，咁另外可能最尾我哋 wrap up 之前啦，咁可能即係我哋 conclude 下究竟去讀書嘅同學仔，或者讀緊書或者準備去讀書嘅同學仔啦，係啦，咁有冇啲 tips 係可以幫到佢哋實施嘅你成功嘅你？其實咧有一點咧，我就覺得呢幾年嘅學生會比較多啲提出嘅就係 ranking 呢樣嘢咯，係啦，咁即係加拿大，我哋大部分嘅大學，我哋都唔會去參與嗰個世界排名嗰樣嘢，唔係話嗰啲大學唔好，唔係話佢哋冇質素，而係我哋自己喺當地，我哋都會有一個叫 Maclean's 嗰個雜誌，講一啲唔同嘅中學啊、大學啊嘅 ranking 啊。但係我覺得學生其實應該要 focus 一樣嘢嘅，就係你將來你第日你想讀啲咩科？你覺得你個科係咪呢間大學出名？即係正如我成日都會問一啲學生嘅，就係話你喺香港，你去讀呢個串理系簡單，大部分人都會揀浸大啦，係咪先？咁係咪浸大唔好咧？唔係喎，讀呢科好出名㗎喎。咁所以正如就係外國嘅學校都會有咁嘅嘢，就係某科係出名。仲有一樣嘢嘅就係同學仔佢哋真係要 aware 自己嘅 ability 咯，即係如果你係好中等嘅同學嘅，
咁你可能揾翻一啲中等少少嘅大學啦，會容易啲去讀啦。同埋一樣嘢嘅就係話，而家我諗大家都好清楚，一個學士學位係好簡單，只係一個入職場嘅門券。咁所以其實同學仔揾一間容易或者適合少少自己讀嘅大學，讀好你嘅 first degree，攞到好高分你嘅 GPA， 跟住再入一間好出名嘅大學去讀你嘅碩士課程，可能嗰個出嚟將來嘅嗰個發展會更加好。同埋再加多一句嘅就係，同學仔真係需要問多啲嘢，唔好怕醜，咁就已經可以一個好大嘅一個進步咯。好，咁多謝 Angel 今日同我哋分享啦，係啦，如果有機會我哋都可以希望再邀請你嚟，咁再同大家講多啲可能喺加拿大讀書生活啦，係啦，嘅一啲 tips 啦。好，咁我哋今集嘅 Study on Spot 咧就到呢度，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拜拜。